個密碼都好引人入勝啊！嗰兩個數字，哇，好精彩啊！喂，大家想知道有幾精彩咧？買翻部翻去睇啦！喂，小婷，今日有咩好介紹？今日咧有聯想嘅全系列嘅平板，仲有我哋便攜式嘅卡拉 OK， 仲有一個最新版嘅 VR 眼鏡。VR 眼鏡咩價錢啊？千幾蚊。千幾蚊有得玩啦！咦，係。咁一陣真係要講清楚呢部嘢究竟值唔值得買咯喎。好，好，咁啊，今日咧嚟到華強北啦，呢度地址喺邊度啊？賽格經濟大廈 A01至02號。華強北站 E2出口上地面，右手邊係現代資產大廈，再往右行多半分鐘就會見到左手邊係賽格經濟大廈噶啦。右手邊條巷直行數第3間，影住左上角小庭可欣兩個大字。呢位係邊個？小婷。咁我咧泰及巴嘅敗家生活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泰神。今日嚟到華強北，今日又有新嘢介紹啦。咁就係我前面呢一堆啦。咁頭先小婷講咗啦，今日重點推介咧就係嗰個 VR 眼鏡，另外仲有投影機，有一個便攜嘅 SSD 手指啊。咁另外仲有一啲呢度不嬲都講開嘅平板電腦啦。另外就係一個 Sport Cam。咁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介紹。係咪介紹平板先啊？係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全系列都係介紹聯想 Lenovo 呢一個牌子嘅。最基本咧有我哋嘅11寸、12.1同埋12.7。之後咧，我哋依家生翻咗一隻9寸嘅 Lenovo， 可以插到 SIM 卡嘅。隔離嗰啲係咪都可以插到 SIM 卡㗎？唔係，淨係呢一隻可以插 SIM 卡。哦，係。反而呢部最的式嘅9寸可以插 SIM 卡啊。係啊，一隻手就可以揸到。嗱，全部咧都係國際版嘅。可以睇翻我哋嗰啲開心睇啦，同埋有啲開心用啊、漫畫啊、卡拉 OK 呢啲都有嘅。呢一部咧就係 Lenovo 嘅9寸，之後咧佢可以插到 SIM 卡，同埋咧你一用咧都可以投射到電視機啊，同埋可以做到分屏功能，可以睇戲睇劇，仲有可以去到用到開心 APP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啊，有呢啲劇集，仲有綜藝，仲有電影港劇。佢呢一款嘅話咧，都係我哋最熟悉嘅呢個。Dolby Atmos。係，之後咧，你呢個嘅話就係兩個喇叭，兩邊喇叭。畫面都好流暢喎，而家係用緊大陸嘅 WiFi 係咪？係啊。咦，咁即係話呢部平板喺大陸都用到睇到嘅喎？可以嘅，冇問題。咁呢部平板咧，頭先嗰個 Apps 咧，需唔需要額外俾錢購買咧？唔使嘅，就係主要係開心。即係話我哋唔需要加錢買個 Apps，直接同阿小婷呢度買完部機咧，叫佢幫手裝埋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大陸都睇到。咁而家咧買呢部平板有啲咩送先？有我哋嘅皮套啦，之後仲有一個 keyboard 滑鼠同埋觸控筆，仲有 mon 貼咧，我哋都會幫大家黐好嘅。仲有一個聯想嘅藍牙掛頸嘅耳機。咁多嘢送啊！係啊。咁呢部機價錢講咗未？我哋未講。價錢幾多啊？小婷888蚊。哇，超級抵買！部平板攞嚟睇劇咧就夠晒用㗎啦。之後落嚟我哋介紹啲咩啊？再介紹一下佢嘅其他系列11寸同埋12.1同埋12.7寸。除咗尺寸方面之外，有冇啲咩特別啊？額外有啲咩功能會多咗咧？如果係即係大啲 size 嘅屏幕咧，佢嘅解像度啊，同埋嗰個電池容量啊，都係再靚啲嘅，功能都係一樣。咁打唔打到機啊？咁大家可以加，我哋之前有介紹過1秒添啊。加幾多錢啊？加200蚊。咁不如我哋全部講一講晒所有價錢啦。以前我哋第一隻介紹嘅呢一隻咧就係11寸啦。佢呢個咧都係天璣嘅嗰個 CPU， 咁呢一隻嘅價錢咧一樣係888蚊。咁頭先有人問，呢隻都係888蚊，咁9寸都係888蚊，咁揀邊隻咧？大家要知道呢一隻咧係插唔到 SIM 卡嘅，咁插卡版嘅平板咧都會貴啲嘅。之後咧仲有一隻12.1寸，主打咧就係機身比較薄啲，佢嘅解像度咧又會比11寸咧仲要高清嘅。咁呢一隻咧就係1280蚊。呢部12.1寸嘅平板咧有兩個版本㗎，一個咧就係磨砂面，一個就係光面。咁磨砂面嘅優勢咧就係唔黐指紋，唔會黐指紋，同埋反光咧冇咁嚴重。等大家咧如果想要睇得清啲，同埋啲顏色靚啲嘅話，一定就揀高清啦。仲有一隻12.7寸，12.7寸咧即係最高階嗰隻啦，大家都熟悉啦，天璣8300 CPU 呢一隻。咁呢一隻嘅價錢咧就會貴啲㗎，呢個係1650蚊。不過佢嘅屏幕，如果你擺喺屋企睇咧，真係好爽，即係攞嚟睇戲睇劇或者打機，畫面都係超大。全部喇叭都係咪行緊 Dolby Atmos？全部都係雙喇叭。係。之後呢一隻12.7寸咧，佢仲係 JBL 調音。呢一部機嘅話咧，就比頭先嗰隻11寸咧最進階一步，解像度咧係2.5K 嘅，大家可以睇一下。
全部都係聯想原裝正品，都係8+128。佢流暢度咧仲更加高，嗰個刷新率咧係120。之後咧呢個咧仲可以打到天馬遊戲。天馬遊戲咧，我哋加200蚊有送埋一對手掣啊，同埋啲遊戲咧係包到一張 SD 卡裏邊嘅。如果大家坐飛機或者出街嘅話咧，唔需要網絡都可以打到天馬遊戲。如果大家淨係去 download 嗰個小馬模擬器嘅話咧，小馬模擬器 download 啲遊戲咧係會佔你本身機嘅儲存，咁呢個天馬遊戲就唔會啦。好，介紹完 Lenovo 之後咧，我哋仲有另一個牌子啊 ，BMax 我曾經都介紹過啊，呢個新翻嘅 model， 小婷講下啦喎。好，呢一隻咧佢就比之前嗰隻都要勁，比11寸都勁，因為佢呢個咧係256G 嘅12.2寸嘅插卡版嘅 BMax 平板，佢係256G㗎。頭先嗰隻聯想咧係128G 嘅，如果大家咧想要256G咧，都可以買呢一隻，同埋咧要大 size 同埋插到 SIM 卡嘅話，呢隻都係首選之一，因為咧佢都係一樣嘅國際版啊，可以投射到電視機啊，可以做文書啊，最緊要嘅話咧，佢呢一隻跟機有一個超級開心 app， 即係一個 app 包晒所有啲嘢，之後仲有分好粵語短劇，我哋睇嗰啲 Facebook 嗰啲短劇都包晒喺裏邊，仲有我哋最重要嘅體育台都有，仲有呢度 D 加。咁喺大陸都睇唔睇到啊？睇到冇限制，冇限制嘅。裏邊仲包埋 live。Live 有咩睇啊？我哋平時睇開嗰啲外國嗰啲全部都有。試一試啦。不如睇 TVB 啊！咦，好流暢，好快喎！一撳即有咯喎。之後呢一個咧，仲有回看，因為如果有啲朋友咧係拎去外國用，咁如果有時間上咧唔方便睇嘅話，呢個有回看。可唔可以開嚟睇下先？你自己睇。要密碼喎，咁咪唔使驚俾小朋友睇到咯。係。咁呢度密碼係咩啊？6969。咦？3個，3種。個密碼都好引人入勝啊！嗰2個數字，哇！好精彩啊！喂，大家想知道有幾精彩咧？買翻部翻去睇啦。但係唔知流唔流暢啊？呢度咧，因為有女士喺度咧，公眾場合我就唔方便試俾大家睇啦。等我攞翻屋企慢慢參詳下先。哇！大家成年人怕咩尷尬啫？你成咗年未啊，小婷？係咯。介紹完平板之後咧，就係今集嘅重點推介啦。係啦。VR 眼鏡。咁呢一隻嘅話咧，佢嘅操作咧就非常之簡單，同埋咧佢又唔會咁複雜。呢一隻咧，我哋先俾大家介紹呢個有線版。咁有線版同 WiFi 版係咩意思咧？有線版咧就係你嘅手機係 Type C 插電，或者係你嘅平板係可以支持有線輸出嘅，咁你直接買有線版就得㗎啦，唔使諗，因為好方便一插即用。如果大家嘅設備咧，可能係蘋果手機啦，或者係你嘅平板咧係唔可以支持有線輸出嘅話咧，咁你買 WiFi 版全部通用，又可以插到一啲 Switch 嘅遊戲機啊都得嘅。咁呢一隻有咩特別咧？最方便嘅就係有一啲近視嘅朋友咧，咁就好唔方便係咪？呢一隻咧佢係可以直接喺呢度調度數㗎，咁你又唔使戴住眼鏡，又戴住呢個，睇到未？呢度咧佢就有0度、700度。如果大家調一格咧，佢就100度、200度、300度咁樣。咁左右眼咧都係可以唔同度數自己去調校嘅。呢一個咧佢有送一個呢個罩。即係如果你睇嘅話咧，佢好似你喺影院裏邊睇個效果咁樣，就可以避光。咁佢 VR 眼鏡主要係可以睇啲乜嘢咧？即係需唔需要連啲 Apps 去睇咧？唔需要，佢係跟翻你手機嘅。如果你手機播緊咩，佢就播緊咩。咁我又有一個好大膽嘅想法。我知你講咩。OK， 我哋依家即刻試一下。會唔會好尷尬啊？我睇片啫。嗱，呢副眼鏡咧，可以幫你解決到睇啲 VR 版本嘅成人電影，我估應該得嘅。咁咧呢隻眼鏡咧，我絕對有興趣咧，返香港測試。如果有呢副嘢嘅話，咁就方便啦。咁大家就唔需要用第三者嘅角度欣賞嗰啲成人動作片，我哋可以置身其中。用第一人稱去睇嗰啲爽片啊！咁除此之外咧，我都唔知道 VR 可以嚟睇咩啦。咁或者可以攞嚟打機得唔得啊？小婷？打機可以啊！頭先我哋講咗啦，你可以插到 Switch 機，咁你好似真係好似自己喺裏邊咁樣打。咦？咁咪即係唔需要再返大陸嗰啲遊樂場玩 VR 遊戲咯，日日都可以玩到喎，想射乜就射乜。
我手機依家已經播緊片啦，之後直接插線就即刻可以用啦，唔需要連接其他嘢。嗱，而家咧，我諗大家唔知道我睇緊咩啦。其實我而家係睇緊一啲廣告嘅。咁我睇嘅畫面咧，就有啲似喺戲院入面睇緊戲咁樣。咁即係話個熒幕咧就好似好遠咁樣啦。咁啊四周圍黑晒嘅，眼望邊度個熒幕跟住走。咁有冇啲真係 VR 嘅畫面可以睇到咧？冇。咁真係要攞翻屋企試下先得喎。咁呢部 VR 眼鏡賣緊幾錢啊？呢一隻嘅話咧，頭先我哋講有2個版本啦，咁就係有2個價錢。如果係直接插線版嘅話咧，就係1180蚊。呢一部眼鏡咧，佢係自帶可以調校光度，同埋可以調校喇叭大細聲嘅，因為佢裏邊自帶有喇叭。咦，咁個喇叭喺邊度出聲？呢度。咁個喇叭喺呢度出聲，咁如果我睇啲爽片，咪好尷尬咯，成屋人都聽到咯。咁唔係咧，咁你嘅手機或者你嘅平板可以連藍牙耳筒啊嘛，咁你真係好似喺影院裏邊睇戲咁樣。哦，幾驚啊！嚇死我啊！咁無線版賣緊幾錢啊？無線版嘅話咧就貴100蚊，1280蚊。充電可以用到幾耐咧？佢呢個咧就係靠插電咧，就靠你嘅手機降電。哦，即係話，就算你買 WiFi 版都好，都要插住電源用嘅喎。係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就過嚟買翻屋企，慢慢試啦。咁之後我哋介紹嘅就係便攜嘅唱 K 點歌機啊，真係好便攜喎。係啊。咁但係咧買點歌機，尤其是便攜嗰啲咧，我哋最需要考慮嘅係咩咧？就係電池可以用幾耐。咁細部呢部可以用幾耐？細部呢個嘅話咧就可以唱到100首歌。咁大部少少呢部咧？唱150首。啱啱佢就不停喺度講電量低，咁我就叫阿小婷咧叉電，咁我發覺咧原來佢叉電咧可以用尿袋嘅喎，咁但係咧要留意啦，佢會唔會需要個輸出大少少先可以叉到咧？唔使，我呢個淨係45瓦㗎。咁佢啲字就投射喺前面呢個畫面上面啦，咁仲可唔可以用 HDMI 輸出係大螢幕咧？可以嘅，可以插 HDMI 線，同埋咧可以用 USB 啊。或者你個 TF 卡有歌嘅話咧，都可以插入去。需唔需要買會籍啊？呢個嘅話係需要嘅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咧正規嘅版權嘅唱歌 APP，所以咧佢第一年咧係送嘅，咁第2年之後咧大家就要自己續費，咁1年嘅價錢咧就係199。我哋求其點一首歌試一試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雷石係乜嘢咧？我諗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之前介紹點歌機嘅話，應該都知㗎啦。佢係小米個老闆雷軍創立嘅，有版權嘅 MV。咁除咗佢係 Touch Mode 可以 Touch 點歌嘅話咧，佢呢度有個 QR code 係可以微信點歌嘅，同埋咧仲有一個功能，佢可以開心睇。因為佢係一個 Android 系統嘅點歌機嚟㗎，咁大家咧如果需要嘅話，我哋都可以俾大家可以睇到開心睇。可以 cut 咗人聲都得，要唔要原唱啊？唔要啦，梗係。佢同我之前喺華強北介紹嗰部點歌機一樣啊，都係1點就已經播㗎嘞喎。唱情歌，齊齊來一遍。無時無刻都記住掌聲響遍天。喂，啲聲都唔錯喎，即係大家如果冇乜要求，但係唯一嘅要求就係要細嘅話咧，呢部真係幫到手啊！係啊！再講多次，逢係喺大陸買到嘅點歌機咧，都係送1年會籍嘅，咁之後1年後咧都係要俾錢嘅。咁大家就千祈唔好話點解買完翻去1年之後要俾錢啦。我講過㗎啦，咁大家如果真係想慳皮，唔想再俾會籍錢嘅話，咁你咪買部雷石翻去咯，一次過撳晒落去，咁就唔使再俾錢嘅啦。咁當然啦，新歌都係要嘅。如果你通常都係唱舊歌嘅話，呢一部絕對抵買啊！咁呢部機有幾多記憶可以儲存嗰啲歌咧？佢嘅記憶咧係32GB。咁仲可唔可以插卡添？可以插 SD 卡。咁即係話我哋可以擴充咗 SD 卡，買個 SSD 插入去，多啲歌入去得唔得咧？都可以。咦？咁真係一流喎！而家佢啲 SSD 喐下都2TB、1TB 嘅話，咁咪可以有無限歌唱咯。講真，你唱歌嚟喺度唱嗰幾首嘅啫，啱啱啊，小婷？係。咁呢部大嘅話，咪同呢部機一模一樣，除咗大細之外？係，就係佢嘅喇叭比呢個靈。咁當然啦，大啲嘅話，裡面收藏嘅喇叭都固然會大啲啦，咁啲聲大啲都好正常嘅。咁呢度我唔嘥時間講啦，有興趣就過嚟買。細嘅幾錢？
880，大嘅幾錢？ 980。仲有開心睇啊！我哋 next 之後呢部咧，咁似我之前介紹過嗰啲 Sport Cam 嘅。係啊，但係呢一部咧，佢係有人面追蹤嘅。我哋依家俾大家重新介紹一下。個雲台識唔識喐㗎？識㗎，有唔同嘅模式，有影相啦、拍片啦、循環啊、定時啊，呢啲都有嘅。你影完之後咧，可以睇翻嘅。同埋咧，如果大家要攞啲相出嚟咧，都係唔需要攞一張 SD 卡插到電腦，唔需要。佢只需要咧喺你嘅手機裝一個 APP，咁你同佢嘅 WiFi 連接咧，即刻就可以睇到啦。呢度咧就可以睇翻之前你影過啲 video 啊，或者係啲相。咁呢部機咧，好多人都想了解佢多啲佢個 spec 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好老實話俾大家聽。佢咧聲稱話係5K，咁但係你信唔信啊？我就好老實嘅，唔會呃大家。因為之前咧有個網友咧話我咧介紹得唔清楚，點解會介紹得唔清楚咧？因為我一講個 spec 嘅話，你哋睇到佢實際拍到出嚟嘅片咧嘅質素啊，就知道佢係作得就作嘅。所以我真係咧唔講好我講，大家過到嚟親身試機，睇到個畫面，覺得係合適嘅，之後先決定買唔買。因為如果我真係同大家講，哇，真係啊5K 啊，好乸勁啊，之後吸引到你過嚟啦，但係實際情況望住部機影嘅時候做測試咧，同佢所講嘅5K 完全唔同嘅話咧，盞大家失望嘅啫。咁大家我建議嘅真係過嚟試機，廢話唔多講，直接講價錢。288。288蚊，你諗都諗到啦，真係點會有5K 啊？咁但係288蚊。有個雲台識喐，仲有自動追蹤功能，亦都可以連到 FCS Sport Cam 咧。你真係喺出面揾唔到嘅。哇！咁呢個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好值得推介嘅，就係一啲便攜嘅 SSD 手指啊。之後咧，佢呢個嘅話咧，係個機身咧係鋁合金嘅，所以咧佢係又耐熱，同埋咧又可以耐用。佢出邊咧係有啲保護嘅殼嘅。之後咧，佢有3款，一個咧係512，仲有1TB 同埋2TB 嘅。嗰個容量有冇亂噏㗎？冇，呢個係有牌子係實際儲存。速度去到每秒鐘1000 Mbps 啊，好乸勁，好乸快喎，好似頭先小婷咧講呢個 SSD 係貴嘅，咁貴就貴在咧佢係有牌子，咁所以咧價錢一定有翻咁上下。咁至於佢嘅所謂貴嘅話係幾錢咧？講一講咯喎，512G 嘅話咧就係880蚊，1TB 嘅話咧就係1100蚊，2TB 咧就係1800蚊。咁大家咧可能聽到哇喐下都千幾蚊，會俾個價錢嚇親。咁但係咧，我啱啱就上網 search 咗喺香港買到有牌子嘅，例如 Transcend 咁樣嘅 SSD 固態硬碟，仲要係手指型便攜版。咁價錢係幾多咧？2TB 係2885蚊啊！咁呢一個咧就係1800蚊。咁圍翻起港紙，我當2000蚊啦，你都慳到800幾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係有優勢嘅。價錢先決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買翻隻翻去試試。咁如果大家係對佢嗰個產品嘅牌子有疑問嘅話咧，可以上網搜尋翻 AIFFRO。咁你做完資料搜集先再買嘅話，咁你咪買得放心，用得開心咯。啱啱咧，我又幫大家做埋功課㗎啦。佢喺 Google 度真係揾到呢個牌子㗎，咁喺上網見到個價錢咧，都係用2TB 為例，賣緊2264蚊，呢度係1800蚊人仔。咁即係話都係計翻港紙，我當2000蚊，平到200幾蚊，同埋喺網上面真係搜尋到呢嚿嘢啊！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想揾一個平嘅外置 SSD，仲要係便攜手指咁細嗰啲咧，咁呢個真係我覺得可以買得過啊！之後我哋介紹嘅係投影機係咪啊？係呢一隻嘅話咧，佢係性價比比較高嘅，因為之前咧可能嗰啲自動梯形校正啊、自動對焦嗰啲咧，可能要買到千幾蚊，咁呢一隻咧唔使1000蚊，888蚊就可以有自動校正、梯形校正嘅功能，同埋咧我哋都會有開心睇俾大家嘅。佢比較細，同埋咧係自帶支架嘅。我見到佢係用8字線嘅喎，咁佢嗰個插頭係2腳定3腳？3腳插。咁幾 user friendly 啊，對香港人嚟講。咁之後 HDMI 呢度就可以駁咩咧？駁啲 TV box、手機投射啊、平板投射都冇問題。咦，我見到有個 USB 位喎，可唔可以插啲手指落去打機啊？可以，或者係你手指裏邊有啲 video，你都可以直接插翻去睇。咁不如而家我哋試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
咁而家大家見到啦，我個投影機係特登擺側咗嘅。咁打側咗之後咧，個畫面依然係可以至中喺個 screen 上面嚇，非常之好。咁即係話，大家如果喺屋企睇片睇戲嘅話咧，你啱啱喺個 screen 正前方擺唔到嘅話，你都可以擰側佢擺。流明咧確實係有啲低嘅。你真係咁高要求嘅話，你咪買翻啲5000啊、1萬嗰啲咯。越高流明嘅話，你就越可以喺唔需要暗晒咁樣去睇。咁如果你買呢部翻去咧，最好落晒所有窗簾喺全黑嘅情況下咧睇嘅話，咁就冇問題㗎啦。都係嗰句，嚟得華強北嘅，要嘅係性價比。你要質素嘅話咧，過隔離去翻啲專業嘅影音鋪頭買嗰啲高階嘅，咁先會好啲嘅。呢度係買玩具嘅啫。好啦，大家今日聽完我哋介紹完咁多件新產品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得過嚟啦。呢度再講多次地址：華強北賽格經濟大廈 A01至02號鋪，過嚟揾小婷啦。唔知呢度間鋪喺邊度嘅，睇足晒我條片，有晒路線，應埋左上角小婷同埋可欣2個字，咁你就一定揾到噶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記得俾 like 訂閱同埋 share，follow 埋我 IG。我而家咧有埋 Facebook 嘅專頁噶啦，幫我 follow 埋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